每塊肉上邊咧都有寫住又或者唔同嘅部位咧 ，A4 黑毛和牛後腰肉呢啲位咧就要有蔬菜配合，咁就最好嘅。我竟然仲有呢個咧心心念念咗好耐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又嚟咗彌敦道啦。咁啊有睇上一集我喺荃灣同埋葵芳嘅影片，大家知道啦。點解我忍住唔食嘢咧？事情係咁嘅。早幾日咧，我知道自己要嚟香港嘅時候咧，咁啊梗係要揾下啲美食㗎啦。咁咧就知道原來咧喺旺角嘅呢度咧，上邊有間和牛烤肉日式嘅，好好嘅。之前咧我喺深圳一路都想揾啊，我認為深圳係會有嘅，而事實上係失敗咗嘅。大家如果有睇我去深圳嗰集影片都知啦。我一直同大家講喺內地好多嘢都係已經越嚟越好食，亦都好多人北上消費，但係有幾樣嘢嚟食咧，就係一定係要喺香港先食得到，而且食得好靚，價錢又平。而我身邊亦都有好多朋友咧，都係因為呢啲原因，仲好希望落嚟香港嘅。咁其中一樣咧，就今日我會去食嘅和牛烤肉啦，日式嘅，就係呢個啦。我咧已經想食呢啲烤肉好耐。廣州有，去到嗰啲日本百貨公司，個老婆拎起又擺低，拎起又擺低，點解啫？貴啊嘛，跟住佢仲會話自己唔識煮，咁啊其實都係最主要一個原因係貴嘅啫。咁啊，哇！呢啲淨係呢嚿都值回票價啦，係咪？我咧就有個舊同事就喺香港嚟咗好耐嘅啦，以前一齊踢過波嘅，佢就話：輝哥，你食和牛梗係要嚟香港啦，喺旺角有一間唔錯嘅。咁但係咧就我要請埋佢，咁我咧就話點有咁着數啊？佢話原來咧就買一送一，而家做緊特價，咁啊所以咧佢就叫我請埋佢，咁解嘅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最緊要好食啫。我哋上到去再講。冇錯啦，八木橋日式烤肉4樓。應該冇錯啦嚇，就係呢度啦。佢老人家咧已經係入咗去話等緊我喎，快手啲先嘅。佢有我請佢食嘢咧，就係特別積極嘅。原來咧就係呢度啦。哇，正啊！日式烤肉，唔難揾嘅喎，就喺前邊。佢原來係咁樣嘅。佢係烤肉，即係燒肉啦嚇。日本就會叫做，我哋可能會叫翻烤肉啦。咁然之後咧，無限追加 M5 和牛任食啊！再加20蚊就可以啤酒任飲啊！哇！之外咧，原來佢哋都仲有定食嘅。嗱，譬如我哋見到最貴嘅218啦，黑毛和牛啦218港幣啊，大家記住，各2片其實都 OK 嘅。咁甚至乎咧，我哋係平啲嘅黑豚肉配蒜香雞中翼。之前我已經睇過，原來佢哋係分呢幾款套餐嘅。雪啦、雲啦、蝦啦，同埋魚啊，咁最貴應該係魚嚟嘅，有咁多嘢食，哇，好吸引啊！嗱，原來係咁嘅，我搞清楚啦。咁咧呢個咧價錢就包含呢一堆，呢個價錢就包含呢一堆。呢個價錢就包含呢一堆，呢個價錢咧要預先訂做，就包含你見到嘅所有啦，咁啊超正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我哋就2個人食下呢個餐啦。佢又幾好喎，呢度仲會教埋點樣燒添。燒鮑魚只燒肉的一面約7分鐘，好似我哋食啲牛火鍋咁。有時咧燒過咗咧，好似我老婆嗰啲咧，最緊要熟啲啊咁咧就變咗咬橡筋嘅。單如此喎，仲有呢個添，期間限定啊，加30蚊咧就送刺身，又有希靈魚、八爪魚、虎蝦、三文魚同埋馬刀貝。嗱，呢啲係咪內地食唔到先？我第一次聽，唔好意思，孤陋寡聞。而家就算唔加30蚊咧，都仲有呢個
所有餐送頭盤一客喎。我哋揀呢個時間其實都好嘅，因為據說夜晚係好火爆嘅。不過我夜晚今晚又唔得閒，要開會，揀中午嚟啱嘅。點解我哋成日話要翻嚟香港食呢啲餐咧？深圳唔係冇，我哋上次都去食過啦。嗰個靚女煮完嗰啲和牛，佢話係和牛啦，咁啊烚完之後咧，收咗我400幾蚊。其實同我喺三寶買到嗰啲牛肉咧分別唔大嘅啫。咁而且眾所周知，內地而家咧其實係嗰啲日本牛肉咧，眾所周知嘅原因啦嚇。咁啊話係就諗清楚先咯。我哋都試過打開睇過，話後邊寫住嗰啲字咧，都唔係佢話原材料係日本，但係其實咧喺內地分包嘅。哦，就係呢個價錢，勁啊嚇！今次一於食好啲嘅。同咧我哋去食自助餐啊，或者香港會叫放題嘅咧，最緊要咧啲嘢食好咧，同埋咧要有嘢飲。好多內地平價嗰啲餐廳咧，其實都係唔會咁樣一罐一罐嘅，而且我哋見到呢啲唔係第度運過嚟，都係香港生產嘅喎，正啊！甚至乎仲有檸檬茶，正喎，連呢個新出嘅呢個百事可樂都有。之後咧，你仲可以叫個雪糕喎，咁呢啲啊等到最後先啦。因為咧，點解有雪糕好咧？烤肉難免會熱啊！你最後加個雪糕，哇！佢哋成啲肉咧已經送咗上嚟啦，都幾好喎。每塊肉上邊咧都有寫住肉嘅係咩部位啦，咁喎。同埋咧下邊呢部分啊，嗰啲花紋好靚嘅。就算喺內地咧，嗰幾間好貴嘅超市，日式超市咧，我就未見過啦。包括呢邊都係每一嚿咧都有寫清楚，譬如話嗱，都係 A4 黑毛和牛，呢個係選擇薄切嘅。又或者唔同嘅部位咧 ，A4 黑毛和牛後腰肉呢啲部位，據說會再嫩啲。又或者牛肩肉、黑毛和牛、和上頭，哇！聽都未聽過。仲有呢一嚿啊，呢一嚿未見過。我過嚟香港之前一日咧，我去過一個日料餐廳食過，好似見過呢個，但我唔肯定。但係嗰啲咧冇咁靚嘅，都要收到成200幾蚊。我講廣州啊，甚至乎仲有上邊呢個係鰻魚嚟嘅，呢個啲砌到咁靚嘅喎，又有三文魚啦，又有八爪魚啦，正喎！喺內地廣州一間好出名嘅日式料理店咧，咁佢哋有好靚嗰啲蝦嘅，有一個美國翻嚟嘅觀眾都話：啊，下次我帶你去食啊！咁跟住咧喺315嘅時候爆出咧，原來佢哋喺好似係上海嘅分店啊，將嗰件肉咧翻到去後邊咧，個師傅咧手咁樣重新鋪咗出嚟，就再送過出嚟俾客人食咯，即係 recycle。咁啊，以後我都唔會再考慮喺內地食類似咁樣嘅日式料理，咁啊比較高端嘅。不過仲有啊，職員姐姐幫我哋燒啲，唔使我自己燒咧，我老婆咧全部都燒到咧，好似食落去咧好韌。我哋一嚟就先試下呢個係西啦，和牛西啦。唔需要太熟嘅喎，太熟就唔好食。哦，太熟唔好食。哇！喺呢度咧都已經聞到啲香味，真係唔同嘅。哦，原來咁樣咧，嗰啲肉汁就可以鎖喺裏邊。哦，嗱咧，如果我哋係自己嚟咧，就會將佢煎到好似一嚿石仔咁嘅咧，咁就嘥晒啲好嘢食。將啲汁鎖唔住出嚟。跟住咧就剪開佢。
而家咁樣好嫩㗎啦，好轉。咁你如果中意再熟啲嘅話，咁你就可以飯，而家就可以飯到嚟兩邊，咁就 OK 㗎啦，就食得㗎啦。我即係而家已經食得㗎啦。係啊，睇你自己中意嘅口感咯。而家好嫩㗎啦。哇！好多油脂喺裏邊，汁水啊！咁其實而家係可以食得嘅。咁有冇分幾多成熟咁樣嘅嗰啲講法嘅咧？哦，5成熟。咁有啲人中意食哇！呢個好靚，咁樣就 OK 㗎啦。係喎，可以食得㗎。同埋先頭咧，我之後冇錄影到啊！我見咧事前係要俾少少油嘅，但係好少嘅啫，因為肉裏邊咧已經有好豐富嘅油脂嘅，應該我冇講錯啊嚇。而家可以食得㗎啦。正。好，咁我唔客氣啦。自己煮 OK 㗎啦，就睇你個人口味量幾多嘅。仲有呢個呢邊係後面嗰啲係胡椒粉葉。哦，咁樣擰落去，擰下邊。我有少少鹽就會再調翻起啲味。不過和牛咧就唔適合再點醬汁嘅，如果唔係咧就浪費咗啲嘢食啊！我哋開始啦，好嘛？哇，好期待啊！呢嚿最燶喎，朋友好介紹，所以咧要揾好嘢食咧，一定要有朋友好介紹。香口喎，以前咧最初嘅時候咧，老婆就買過嗰啲日本和牛去吉之島買嗰啲咧，都好靚㗎啦。但係咧佢一煮完之後，佢話點解咁多油？一食起身好似食緊一嚿油脂咁樣樣，好似咬緊嚿油咁。但係呢個咧就唔係嘅。呢個咧有肉味，啱先咧職員姐姐就講咗俾我聽，原來係咁嘅。喺屋企咧嗰個爐咧唔夠熱，呢度個爐咧熱過屋企個爐，咁佢需要更長時間先至熟到啊！家庭主婦啫，屋企嗰個咧梗係驚唔熟噶嘛，其實唔需要擔心。而且呢個爐咧夠熱咧，就同屋企嗰個唔同啊，試多嚿嘅。我好中意表皮嗰種咧脆脆地嘅感覺，落少少鹽 ，very good。你覺得咧味道如何咧？會唔會 over 咗咧？我覺得 over 咗少少喎。over 咗少少。但呢嚿係我覺得幾好食啊！燒落去有啲脆口咧，反而咁樣仲好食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喎。喺內地，因為嗱我食過咧，廣州咧都食過幾間嘅，都好多人食嘅，係冇咁厚㗎，同埋咧嗰種油香味咧。我諗短期內都揾唔到咯。即使咧，好似譬如話，可能有啲美國牛咁，又會更柴啦，又或者有啲澳洲牛，我哋都買過啦，去 Sam's Club 嗰度買過啦。一唔係肥過頭啦，咁一唔係冇肉香味咯。快食啦，我哋。同埋咧，剪得呢個 size 好啊！一剪完啱啱抌落口，呢嚿已經算大啊！即係你話。梗係要有啖肉嘅感覺㗎嘛，呢個咪有咯，而且真係夠薄喎，唔似嗰啲快餐店啊嗰幾間咧咁薄㗎。咁其實咧，你覺得呢個厚度咧喺放題裏邊算唔算厚嘅？厚啦，直情我之前喺香港有間放題咧，哇薄到咧好似塊 A4 紙咁，跟住之後辣兩個店員就同我講辣兩辣食得，哇食落去真係冇呢種啖肉嗰種滋味嘅。兩種嘢嚟嘅。或繼續我哋試埋其他部位啊！呢個係後腰肉，啲花紋都好靚嘅。你之前有冇食過呢個部位嘅咧？佢嫩啲定係肉味多啲咧？之前冇啊，我就係上網見到佢話做半價，所以跟住然之後先至 book 台試下就同你。好啊好啊！哦，佢呢個煲咧，佢個爐啊，嗰啲油脂咧，如果你出咗啲油脂咧，佢會散去邊邊，就唔會話聚住咁樣啊，搞到好燶晒咁啊！哇，睇住佢熟真係好吸引嘅。呢個咧就唔好咁耐啦。因為咧呢個咧嗰件肉咧更多油脂，哇點係啊？咁下味，試下先。等你食多啲。好。
食多啲，食多啲，試下個汁。呢個好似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韓式嘅醬汁嚟嘅。有肉味，都好濃肉味喎。嗱，呢個醬汁咧，佢唔算太鹹，有少少甜味嘅。點咗啲肉之後咧，佢又唔會話遮住嗰啲肉味。我朋友話俾我聽啊，其實原來咧呢個部位啊，因為咧後腿肉成日喐啊嘛，咁咧肉質特別豐富，嗱就冇咁多油脂啊，啲纖維係緊實好多，個醋都幾好，酸酸甜甜，有時候啲醋咧，佢一食落口咧，佢係會好攻鼻嗰種感覺，呢個係完全都冇嘅。我哋繼續啦，好嘛？過嚟我哋試下牛肩肉，即係又係咧一個經常會喐動嘅部位吧。呢個睇上去好似啲花紋會分佈得更均勻，唔似我哋平時食佢嗰啲平價嘅肥牛嗰啲咁樣樣咧，一煮完之後咧全部收縮晒，呢個係咪唔會先？咁同埋咧嗰種咧就佢因為都係好薄㗎，嗰啲廉價嗰啲肥牛咧，火鍋嗰啲咧。食完之後咧，如果你擺落去火鍋咧，成個火鍋面咧係會有一層唔知係肥膏啊定係嘌呤嗰啲咁嘅，食得多咧就又要去正骨醫院睇醫生醫療酸啦。哇！點係啊？幫我燒埋咧，我唔客氣啊！嗱呢個咧啱啱燒起，火啊好似控制得仲好過啱先係職員姐姐喎。喂，咁樣就可以食到嗰種試下先，食到 juicy 嘅滋味。你成日咁食啊，睇嚟。嗱，朋友仲去攞咗咁多嘢添。生菜就唔係攞嚟煮火鍋嘅，一覺得佢油膩咗啲咁，你夾啲生菜加啲 kimchi 咁咪得咯，係咪？我哋繼續啦，好嘛？哇！今日到腩位啦。腩位咧就要有蔬菜配合，咁就最好嘅。燒好啦，但係咧，我發現點解你先頭係咁翻嚟咁翻，係咪唔應該翻咁多次嘅咧？我啱先聽嘅職員姐姐講咧，好似翻一次就得㗎喎。係咩？咁簡單嘅咩？你浪費咗啲好嘢食啊！一陣再點過啊？哦，好，我哋試下用啲生菜配合嚟。呢個腩肉咧，應該會再油脂多啲嘅，咁啊配合埋 kimchi。以前咧，我去食嗰啲韓燒啊。啱啱內地開始有嘅時候咧，我食過又係要用生菜包，係冇咁油膩嘅。不過咧，韓國嗰啲咧都係食五花肉嘅啫，就冇咁靚肉嘅。我第一次用咁靚嘅肉嚟包生菜。係咪咁樣可以食多啲咧？冇咁係冇錯，你講得好啱。我繼續啊，唔客氣。下一個到咩部位啊？和尚頭。和尚頭係咩部位嚟嘅咧？即係呢個。類似 pat 個位，大腿位。其實我先頭一路都想問㗎啦，咁啊快啲食完，可以試下。好，可以翻啦。嗱，翻次好啦。哇，正！晚咧你已經變成專家。我都想食好嘢。係，冇錯。而家得未？忍唔住。依家啲得嚟啫，嗱，你就見到呢啲油咧，就算同我哋去食嗰啲街邊嗰啲油炸鬼嗰啲油根本唔同噶嘛，呢啲健康好多嘅。你話喜歡原汁原味咧，有啲肉汁咧，其實咧唔配生菜也可。咁如果你係想食多啲喎，咁咪配生菜又得，我就唔客氣啦。哦，又有生菜，燒得都係啱好，冇錯。嗱，一樣咧係好似有啲燶咗嘅感覺嘅，下次咧可以叫埋你一齊嚟食日式燒肉先得啦。繼續到嚟咧就儀式感嘅一個時候啦。呢個搞咩咧？一陣間你就知。呢個蛋係生食啊！一陣燒完嚿肉，跟住然之後再飲呢個蛋嚟食，你就覺得哇好滑㗎。
哦，就到呢一個部位啦，和牛和牛薄切薄切，係呢個 A4 和牛薄切。哇！咁咧，我哋發現到啊，好似話外邊嗰啲餐廳咧，下邊嗰個盤咧好污糟。係啊，我就係見咧出邊好多啲食呢啲燒肉咧，都係鋪張紙上去。啊！哇！啲板咧花到七彩，跟住然之後啲肉啊黐住啦，冇錯。尤其咧呢個步驟啊，因為我見到你咁大膽，點解等啲葱落去嘅咧？我喺廣州都食過㗎嚇，無論係直接用炭火燒嘅也好啦，下邊係電嘅都好啦。咁嗰個盤咧係會上邊咧全部黐晒嘅，然之後咧仲會飆煙嘅，着火我見過啊！食得啦，食得。我見你咁大膽等啲葱落去，哦，跟住然之後你飲埋。仲有呢個㗎？係啊，再飲埋。哇！點係啊？又要你夾俾我啦？我唔係嘅，嚟啦！哇！點啊？係你煮得好食啊，定係件肉好食咧？一定係我煮得好食啦。另外一番風味嚟嘅喎，落咗啲葱啊之後咧，佢嗰啲香味又唔同咗嘅喎。呢個係咩咧？又我聽我哋講咗話咩炸蒜啊？話加啲炸蒜加啲葱落去咧會香啲喎。我都覺，即先頭淨係加咗葱都好香。呢個到我啦。真係識食喎！點啲蛋漿係真係好食好多，滑好多。喺嗰啲日劇咧，嗰啲人咧去食嗰啲料理日式料理啊，都要攞嚿肉咁樣去點埋啲蛋嘅喎。其實咁樣咧，用蛋染嗰啲肉咧，係會令到件肉更有口感，滑好多。滑好多。你同頭先食嗰啲和牛係咪唔同啊？係。我以前見嗰啲人咧就咁灑落去咁樣，都咁講究。但係咧呢度好似放題嚟嘅喎，點解你咁慢慢滋滋油咁食？咁唔怕得人哋食到一半嗰件魚生店員姐姐話叫我走先嘅咩？放心啦，我問清楚佢話呢度訂台啊半價，跟住然之後仲可以 upgrade 食4個鐘。4個鐘夠啦，因為咧我見呢個 QR code 上邊咧仲可以有好多嘢點啦，啱先。咁啊，我哋快啲食埋呢個先。你可以慢慢食啊。哎呀，唔記得點蛋漿添，真係爭好遠嘅喎。係咪爭好遠？係，真係點咗蛋漿滑好多。仲有蛋漿添。呢個部位咧有少少似咧，我哋平時食肥牛嗰啲啊，咁但係嗰啲咧品質係冇咁靚，冇咁厚嘅。嗰啲肥牛咧係好似有啲，就算係喺山姆買嗰啲都好啦。我老婆買過啊。最初我哋去山姆嘅時候咧買嗰啲，老婆翻去話：哇，肥到咁樣，佢要逐嚿將嗰啲肥肉切翻出嚟先得㗎。呢個咧，即係你話完全係冇油膩感，未至於啊。但係咧，絕對唔係好似我哋食到嗰啲，我啱先講，老婆話要將啲肥肉切翻出嚟嗰啲澳洲嗰種品質咯嚇，嗰啲都唔平啊嘛。咁樣抹一抹都可以。咁個作用係咩咧？令到塊板會滑啲，唔會咁黐。同埋頭先我哋食真係和牛啊嘛，佢裏邊冇配過、冇醃過、冇加工過啊嘛，所以上邊嗰啲全部係油脂，我只不過係用啲菜，跟住之後抹咗面層嗰啲油脂，一陣煎其他嘢嘅時候就唔會會黐底。咧就最緊要唔好喐佢，等佢燒到一面好咗先再散，因為你一放落去咧，跟住再喐咧佢會散㗎啦。因為全部都係肉嚟嘅嘛，佢呢啲冇骨嘅。係啊，呢個係比目魚，慢慢細火煎佢。係啦。好，唔該你。終於咧呢啲咁靚嘅刺身咧，輪到而家先至食啊！好嘢食太多啦！我咧最期待呢個貝。喺呢個時候呢個比目魚啊要翻轉啦！哇！真係好吸引喎！呢個時候咧，我試下呢個
呢一嚿刺身啊！哇，真係好爽口喎！呢個係馬刀貝哦，已經食得噶咯喎，咁啊真係唔好咁啦。我就話呢個魚好好食。我仲喺度諗緊嘅時候，食緊嗰件貝，會唔會太熱咧？件魚佢已經食晒啦。我食晒啦。啱先咧問過阿職員姐姐，原來咁嘅。呢個咧係店家自己醃製嘅，咁咧食起身嗰啲肉啊係會更緊實㗎。我哋內地好少食得到咁靚嘅魚啊！你話和牛有冇係另當別論，但係魚咧眾所周知啊，係咪真係咁好食先？試下。真係喎，啲肉咧一疏一疏嘅。係嘛？嚇！就係咁樣一疏一疏先至，我覺得好食啊！個口感。同埋呢個醃製之後咧，嗰種味咧係好獨特嗰種係叫味淋呢，還是係叫乜嘢嘢咧？哦，原來係咁，哇！真係加少少沙律醬落去，我覺得仲好食。你係諗唔到一個放題咧係有咁樣嘅質素喎。加少少沙律醬，會唔會破壞咗佢嗰啲魚味㗎？我最尾加咗少少沙律醬落去，冇咁膩之餘，仲哇！嗱，我信你一次啦，就真係。一陣可以再嗌㗎嘛。不過係今日咧嚟到呢一個 moment 咧，你講嘅嘢都係啱。無論你係介紹呢個餐廳也好咧，到食物嘅點樣處理咧，試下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啲人咧唔中意食骨咧最好，一啲骨都冇。真係好好多，真係好好多喎！咁嚟喎，唔知點解。平時我好怕食沙律醬咧，驚我好肥。係啊，我都係。但係呢個好似好 match 喎。係啊，接落嚟試下個蝦，飲呢個醬渣。嗱喺廣州咧，我好中意食生蝦嘅，就唔係潮汕嗰種，就去壽司郎食嘅啫。咁啊壽司郎咧就都唔平嘅喎，嗰個淨係得一隻嘅啫。個老婆話：你又食生蝦咁，我話爽啊嘛，好食啊嘛，試下呢個。壽司郎咧嗰啲蝦咧係啲肉咧係冇咁彈嘅，係有時候會有啲好似又唔叫梅味咧，嗰啲肉咧總之咬落去就唔係彈嘅。但係你話好唔好食咧，都好食喺廣州啊！我講喺廣州 ，OK， 或者呢個係虎蝦，泰式虎蝦。係啊。但係我食嗰啲好大隻㗎喎。你嗰隻係咪？但係嗰啲肉質又爭好遠喎。你嗰隻係咪普通嗰啲赤蝦、甜蝦嚟咋？我唔知啊，總之我睇上去個樣好似都係一樣嘅。咧，佢哋剝晒殼咧，跟住然之後，如果唔即刻揾冰水嚟浸住啲蝦嘅話咧，啲蝦咧會悶，跟住然之後就咁因為要放題或者出邊嘅餐廳食咧，要預先搣定晒啲殼，你出唔切餐啊嘛。咁啊，你又唔揾冰水浸，跟住然之後，你呢啲一定要擺雪櫃裏邊，莫擺四道櫃。如果擺四道櫃，擺翻喺出嚟邊個室溫環境嘅話咧，咁啲蝦咪會冇。原來係咁。所以個同一碟貨翻嚟個處理手法，第一影響到肉質嗰啲係會冇咁彈牙。第二蝦味嗰啲係冇蝦味嘅，就係咁啦。因為浸咗冰水。所以係個。同一件貨，唔同處理，餐廳唔同處理手法就爭好遠。所以點解會好要求餐廳每一個步驟個點樣處理咧？成件事就出嚟個效果，食落去嘅口感就唔同。嗱，眾所周知，我食蝦咧都比較講究同埋有啲心得㗎嚇。呢個係真嘅，我係識食嘅。試埋三文魚啊，喺內地我都係。可以講啊，我最中意食嘅就係三文魚。嗱，食三文魚咧就有講究嘅。其實你知唔知而家新疆都可以養三文魚嘅？新疆。你有冇食過先？冇。我都唔知我有冇食過啊！呢個就係問題所在啊！我都唔知我有冇食過啊！嗱，你又睇下呢度係咩味道啊？睇下你有冇好介紹啊！咁睇上去都係肥美嘅喎。同埋係食落去甜啲，口感唔同。
同埋嗰種油脂嘅感覺咧，佢唔似話嗰種咧擺咗好耐嘅，幾好。試埋呢個咧，呢個喺香港會叫咩魚咧？鯛魚。鯛魚啊，好試下先。係咪鯛魚？我都好中意食呢個部位嘅，但係咧嗱喺內地咧，佢會腥啲。我又係講壽司郎啦嚇，會啲肉質咧會鞋少少嘅。嚟到呢個，哇咁大抽呢個咩嚟㗎？牛肋條啊！呢個係醃製過嘅牛肋條，仲有兩隻鮑魚添。呢個係魚乾嚟嘅喎，呢個燒咗佢係剪咗佢咁啊，送啤酒嘅喎。係啊，你試下一條條，跟住然之後，食落去。如果喜歡飲啤酒咧，有呢個就啱嘅。以前咧，我同個老友南哥去咧，佢哋係飲我唔飲啊，就係最緊要咧。不過我哋又唔係食烤呢種魚乾，係食嗰啲魷魚乾啊！啊，佢哋一路飲一路講自己嗰啲威水史，一路食好開心嘅喎。哇！鮑魚咁樣燒，我真係第一次啊，好新鮮咁喎。哦，不過咧就嗱，你要小心啊！燒嘅時候咧，個殼係唔可以擺喺嗰個鐵盤嗰度，因為咧就有產生彈起嗰個加熱彈起嗰個危險。哇！飆煙喎！我試下個鮑魚先。第一好嫩口，好嫩，唔會話嗰啲好硬。我係一個唔中意食鮑魚嘅人嚟嘅，呢個唔會好硬。第二咧，咁樣燒過之後咧，你唔需要落任何調味落去嘅，食到鮑魚嗰啲原味。呢個好似冇醃過㗎嚇，爽口啖啊！真係食到個鮑魚你食出咁嘅味道嘅，呢個吸引嘅。呢個係燒鰻魚，咁肥嘅一件鰻魚。好厚肉啊！上次我喺深圳見過人哋食嗰啲咧，薄切切咁樣樣，好似呢件菇咁嘅。咁啊擺喺邊邊燒嘅時候咧，佢會慢燒啲個表面咧會更脆香脆啲咯，幾厚。仲有呢條牛肋條先恐怖。等緊鰻魚嘅時候咧，直接用手啊！呢啲用手先有味道嘅。嗱，我唔識食啊，佢食起身咧有少少似嗰種咧，我哋會叫一夜情嗰種魚啊。咁咧，唔會好乾好硬嘅，點埋少少沙律醬，風味更佳。又或者送啤酒都好好。哇！個鰻魚係啊，鰻魚應該得喎。鰻魚應該燶唔怕。喺深圳見啲人咁樣燒。好吸引啊，係嘛？但係呢件肥美好多喎。點解要我咁樣？冇問題啊！即係你講咧，我先覺得呢個係鰻魚咯。其實我真係睇唔出係鰻魚，因為我哋平時見到嘅鰻魚係好薄噶嘛，邊有咁厚咁肥嘅咧？佢好似話自己買翻嚟切㗎。哦，自己買翻嚟切嘅。即係成條自己買翻嚟自己改，所以先至。咁咪識得揀啦。係。食鰻魚至緊要食咩？啖啖咗。係。應該得。得，我自己嚟。哇！飆煙喎！外面係脆嘅，裏邊咧肉質好嫩嘅，仲要咧係你燒嘅啫喎。可唔可成？燒得咁好嘅可以。我都要即刻試下先。點下啲醬汁。哦，好食啊！個鰻地呢個鰻魚，即係佢嗰種咧係唔會話好油膩嘅。有啲鰻魚咧食咗一口之後咧，你會覺得食咗嚿肥膏入個口度咁樣，會油膩好耐嘅。呢個鰻魚唔會，但係咧嗰層肉咧係咁厚嘅，好似成隻麻雀牌咁厚。最後就以呢個結束啦。呢個牛肋條，成條嗰呢度咧係咁大條嘅一部分嚟嘅啫。呢個我覺得要俾啲生菜，真係已經好油膩。
一定好油味。我驚係裏邊唔熟啊！你使唔使咬一咬試下？唔會，因為都煎咗好耐㗎啦。都知道啦。係煎咗好耐。呢啲咧既可以自己喐手，又可以叫職員姐姐幫手。你話嗰件肉係比較好嘅部位嘅，咁叫翻職員姐姐喐手啦。哦，你話好似呢啲咁燒耐啲都唔怕㗎啦，咁啊自己喐手又係自己喐手好玩嘅。哇！無從入口，到咁上下嘅時候，你覺得意猶未盡，想睇下仲有咩好嘢食咧？咁其實呢度仲係有嘅，有啤酒啦。好似呢啲咁咧，呢個咧力推啊，將嗰個芝士塞咗入個雞髀肉嗰度，哇！又或者九層塔香草雞髀肉，原來咧佢哋呢度咧係有做埋嗰啲燒料啊，日式燒料又係好食嘅。嗰日咧，我同佢通電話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喺度食緊日式燒料嘅。係咩？係啊，一路飲緊啤酒嘅，其實係。我冇成日過來。都幾好，但係就價錢都唔平。嗰日我中午一個人都食成150蚊啊！哇！咁其實肉唔多嘅喎，同今日比咧就大概呢度係4到5倍到啦嚇。呢度係你嗰日嘅4到5倍。大概嘅肉量咁啊，當然我嗰日係食燒料，咪150蚊到使到，係啊。咁啊肉就有幾嚿啦都嚇。如果先頭嗰啲肉唔夠咧，嗱仲有咁多選擇。牛脷、一口牛、韓風，哇！牛肉盛宴啊！呢啲係醃製過嘅法界一口牛、牛胸腹，嗰啲部位咧係真係好講究喎，唔係話內地咁樣點講咧？比較單一啦嚇，甚至乎連呢啲先頭啊，我哋咧食到好過癮嗰啲咧，自己燒嗰啲肉咧，你仲可以再 order 過。似乎咧，佢哋仲有炸天婦羅喎。不如我哋 order 一份炸天婦羅試下啦。炸天婦羅咧，又係我其中日料店最喜歡嘅一樣啊，又係呢個蝦。又睇下有冇咩唔同啊，同廣州嗰啲又係壽司郎啦嚇。個脆漿咧係脆啲嘅。嗱，又要同大家講個故仔。大概係個女5、6歲嗰陣啦嚇，咁喺廣州咧有一間日料店係專門做炸天婦羅嘅，師傅喺日本翻嚟嘅。當時我都經常去食，差唔多就係呢種感覺。佢個脆漿咧唔係話嗰種咧，好硬啊，會揞到你啲牙啊嗰種感覺嘅。蝦亦都係好新鮮。咁自此之後咧，嗰個餐廳就冇咗啦。咁啊食唔翻靚嘅天婦羅。好多時候同老婆咧去日料店咧，佢都想食天婦羅。譬如個女咁啊，佢唔食生嘢噶嘛，都係往往就係意猶未盡。呢度都好好。同埋咧，佢用油啲油唔靚咧，好油膩。食完之後就係啲油會係咪每日到啦？係啦。如果啲油唔係每日清嘅話咧，翻用咧就好。我哋食嗰個天婦羅嘅烏冬，食完之後好飽。幾個因素啊，烏冬啊梗係飽嘅。第二個咧，如果有啲天婦羅嗰啲油啊用得唔好嘅話咧，其實係會俾你覺得好油膩嘅感覺咯。呢個咧暫時冇，尤其咧先頭食咗咁多和牛咧，哇！呢個勁喎，連呢個都有添，諗唔到放題都有呢個。做嘅嘢嚟。係咯，喺內地好少見得到，最後竟然仲有呢個，呢個咧心心念念咗好耐嘅，呢個都有喎，真勁啊！點解要落嚟香港咧？哈根達斯都有得食嘅，你話咧內地咁呢個便利店都要賣30-40蚊啊！至於呢度咧放題就有，你咧食完一個燒烤燒肉咧，再加個雪糕結尾，咁咪好正咯。我都覺得係。
我哋係食飽飽㗎啦，下次咧有呢啲咁好嘅餐廳，記得介紹我。不過咧，下次就你請客啦，好唔好？冇問題，正啊嚇！你多啲過嚟喎。好啊好啊，咁啊好啦，拜拜啦，好拜拜我都有其他事情啦嚇。哦好，拜拜拜拜拜拜。拜拜。